Amazing story, let's bring in bubbles, bubbles amazing. We on the planets, planets meet us friends. Amazing, amazing, the Milky Way. Amazing, yay, yay, yay. Amazing, yay, amazing, yay, yay, yay. 我哋到啦，全面咗。哇，呢度就係媽閣廟啦。媽閣廟係澳門以前廟宇入邊最古老嘅廟宇嚟㗎。我哋快啲入去睇下啦。點解咁嘅？發生咩事啊？我都係第一次遇到呢種情況咋。唔該，有冇人啊？有冇人啊？喂，好耐冇見，你點解會出現喺度㗎？乜你唔記得了咩？我最中意就搗蛋嘅啦，好好享受啦。咩啊？到底發生咩事啊？當阿里消失咗之後，阿美星佢哋就入咗一個奇怪嘅空間啊！喺呢個空間入邊，冇幾耐就出現咗一個神秘嘅光線，帶咗佢哋嚟一個元宵市集。睇起嚟，佢哋都中咗阿里嘅幻術啦！玩咗好耐，佢哋終於記得要離開啦。你哋咪揾緊出口喎，我見到有人向嗰個方向行喎。唔該晒，唔該。咁我哋向嗰度行啦。佢哋行咗冇耐，發現前面原來係骨頭路嚟㗎。我啲又俾人呃咗啦，我哋翻轉頭啦。於是乎，佢哋掉頭反方向行，原來都係骨頭路嚟㗎。已經行咗3轉啦，我想翻屋企。我哋唔會要永遠留喺度啩？有個掣嘅。呢個時候，天空跌咗好多燈謎紙落嚟啊！猜燈謎？估水果？呢個係咩嚟㗎？我都唔識喎，唔通要打開紙上面嘅內容先可以走？喺呢個時候，佢哋3個一齊抬頭望上天空，天空嘅燈謎紙無數咁跌落嚟啊！佢哋真係好苦惱啊！唔知道佢哋下一集可唔可以成功解開燈謎，順利離開呢度呢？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